我係我 Chelsea。好啦，嚟到我哋第5日嘅行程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會沿住乃至聖父呢一帶咧，就去紅野古道嘅。係啦，咁我哋附近咧其實有幾個唔同嘅地方想去啦。紅野古道係最想去嘅一個地方啦，咁係比較遠少少嘅。咁所以我哋就會兜咗過去先。呢度過去就大概20分鐘左右啦。咁所以點解我哋喺度住多一晚咧？就係因為想喺呢個附近咧輕鬆咁樣玩咯。而家大概係11點鐘左右啦，咁啊其他車都已經走晒啦。係啊，所以個停車場而家好空嘅。冇錯，係啦。咁OK 嘅，咁我哋翻到嚟就會再泊翻嚟呢度啦。咁都係唔使錢嘅泊車。咁我哋第一去嗰邊咧，其實我發覺山上面咧好多停車場都要俾錢，可能我哋就會喺山下邊再慢慢行上去咁樣咯。好，我哋 Let's go。即係我哋應該行2公里啦，大門板係5公里，乃至支煙係嗰個瀑布就係7公里。1分鐘到啦。係啊。哦，呢個啊，係啊。點入去？左轉，轉唔轉到係左轉？我見到個瀑布啦。入唔到去喎呢度。嚇？入到啦。500yen喎。嚇，又係500yen嘅。但係你要拍上面嗰個，上面幾多錢我唔知道。唔知啊，你想？拍上去咯，反正都要俾錢。哇！我哋咧揸咗大概20分鐘咧，就嚟到乃至瀑布呢一邊啦。係啦，其實超快速嘅啫。咁咧同師兄想象嘅唔一樣，因為尋日咧佢好 concern啲停車場要拍錢。咁咧最底咧大門板嗰個係唔使俾錢嘅。咁但係咧你要喺嗰個位咧徒步行住啲斜路啊、暗斜啊，行2公里先至可以到呢個 area。其實沿路上嚟咧都有好幾個停車場，咁其實全部都係500 yen，咁就任拍㗎啦。咁所以就睇下你哋會想拍邊度啦。咁我哋而家拍嘅呢一個咧，我會擺翻 map code 落去嘅。咁其實呢個咧都係喺乃至瀑布隔離嘅啫。咁所以其實都好近所有唔同嘅景點嘅，例如有個神社啦、瀑布啦。咁其實佢冇閘嘅。咁入到嚟咧，其實門口咧會有個 counter 啦。咁其實佢就會睇住你入咗嚟，然後就會如果你冇俾錢，佢應該會叫你嘅。咁我哋就俾咗啦。咁啊有張飛仔咁樣啦。咁就係全日嘅寫明日子咁樣。咁拍咗呢度，如果你係好腳骨力嘅話咧，你可以喺下面行上嚟嘅。同埋好彩早拍咗，已經得翻最後一個位都俾人拍埋啦，已經係。好，咁咧我就拍呢度啦。呢度其實唔係好多位，大概20零個位左右嘅啫。佢下邊咧原本斜路仲有個停車場嘅，都係得20個位左右嘅啫。所以如果大家嚟嘅話就要留意翻啦。冇嘅話咧就可能要兜個圈咁樣啦。呢一度究竟有啲咩行咧？咁其實咧最主要係睇個神社啦，仲有個五重塔啦，同埋有個瀑布。冇錯，個乃至瀑布咧係一定要睇嘅。咁但係入去再近啲嘅嗰個 area 咧，其實咧就係要俾錢嘅。不過我哋都會俾，因為咁難得嚟到，冇理由唔俾錢行近啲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行下先。我哋泊嘅嗰個停車場咧，就係過咗呢個美山亭嘅隔離嗰個停車場嘅。咁咧，其實佢呢度都有一個停車場。我原本都有啲猶豫咧，呢個泊唔泊得？但係佢圍晒雪糕筒咧，我就唔敢入去咯。我哋去咗神社參拜完之後，先至去瀑布。可以啊。OK 啊，咁我哋去嗰個廁所先啦。依家佢可以沿住咁兜落去 round trip 嘅。咁所以你就，如果你真係要泊車，可能你每一個停車場都要俾錢嘅變咗。咁所以你就泊一個停車場就好咯。好，我哋咧就選擇咧去咗參拜先。不過咧嚟到呢度嘅路咧就比較崎嶇少少啦，同埋咧大家一定要着波鞋啦。咁佢相比起我哋之前行嗰啲神社咧，佢已經仲要披得冇咁好，所以小心啲，小心啲。係啦，如果唔係好行得嘅咧，佢咧其實有啲嘅竹咧係可以借俾大家嘅，咁大家用完咧擺翻喺同一個位置就可以啦。呢度咧係成條路都係咁樣嘅，但係你其實佢唔係好高嘅喎，呢度上嚟，但係佢全條路都係咁樣咯。係啊，等陣睇下我哋有冇第二條路可以落翻嚟，因為有啲崎嶇。但係你睇下啲樹啊，唔緊要嘅，婆婆同爸爸都做到嘅話，我都唔會做唔到嘅。好多公公婆婆行，係啊，真係。所以咧就真係要小心啲，你睇下啲路。係啊，佢石咧不是平的。如果係落雨咧，佢知啦。如果係啲石，如果係落雨咧，記得千祈唔好嚟啊！你行唔到啊，除非你揸車揸到最頂咯。係。哇！呢度就係圍繞住所有都係呢一啲咁大嘅樹咁樣咯。之前咧我係揸車啊喺側邊見到啦，而家可以咁樣行入嚟咧。好新奇啊！好值得行一行，即係對於行開山嘅人嚟講，呢啲就簡直係好小兒科啦，係咪？係，但係對於我嚟講就唔係。好，我哋繼續行啦。頭先我哋喺呢度上咗嚟啦，咁跟住咧，佢再上去咧就係嗰個寺啦。咁我哋要繼續咁樣上去咯。呢度係最快，如果唔係咧，就會跟住車路咁樣都有打個蛇餅咁上去。上咗樓梯之後咧，
佢都會繼續有 signage 指住你去幾個地方。咁呢3個就我哋要行嘅地方啦。呢度就三重塔啦，轉個頭就見到個瀑布。不過但係個瀑布真係好高，我哋掗咗咁高咧都睇得好清楚。個瀑布真係好大，好靚。我哋等間先去瀑布。係啦，咁我都建議咧行咗呢邊先，因為呢邊咧嗰3個唔同嘅 spot 啦，其實都係集中埋喺一齊嘅。咁啊，辛苦一次行晒佢先。係啦。跟住先至再行翻落去，然後我哋就可以翻上車。因為咧，我哋停車場隔離咧有啲嘢食可以買，係可以唞唞，係啦，可以補充下個體力。但可以入去咁好嘅？係啊，我冇入過喎。應該可以，但係洗個手先啦，我哋。好啊，通常我哋都會咁樣洗手，有啲人就會飲啦，但係我哋就唔會飲水嘅，通常就。哇！我第一次見咧係可以入喎。係啦。大人咧就500 yen 啦，小學、中學生就300 yen 咁樣啦。咁上面仲有展望台2樓同4樓。係咯，我哋入唔入去啊？入啊！好啊！我哋就入咗嚟啦，咁咧就要俾500 yen，咁咧就入咗可以入嚟參觀啦。咁佢有2樓同埋4樓，可以影相。係啦，就可以影相嘅。哇！我第一次入嚟喎，個塔入邊有啲似咧，我哋去咧越南係，我哋睇個觀音像嘅時候入去嗰個 feel 咯。喺呢度可以好清楚喎，望到。哇！我覺得好值得入嚟喎，呢個塔，因為佢高咗一截咧，你可以睇到晒所有其他。嗱，我哋一陣間會去埋嗰邊啦，同埋上面嘅神社啦，咁就係呢幾個地方啦。呢一度就係啦，好近嘅啫。但係呢度望個瀑布好清楚。嘉玲，我同你影相。我哋咧就喺2樓啦，呢一度咧就行一個圈啦，可以睇一睇佢。哇！入神真係做得好靚喎，就算咧佢真係咧佢修葺過咧，講緊係都1972年。你諗下，都成50年㗎咯喎，其實都 keep 得好好。不過咧，大家行嘅時候就要小心啲，因為咧佢啲病咧，你發覺咧好矮，佢嚟到咧我哋腰間呢一度啫。係，所以唔好掛住。所以就唔好咁樣擁落去咯，有少少危險咯。咁影相嘅時候就真係要小心啲啦。咁佢呢度係可以任你影相啊咁樣嘅，我覺得幾值得咁樣嚟一嚟。係。我哋咧上到嚟最頂4樓呢一度啦，但係行上嚟要小心啲，因為啲梯好窄㗎。如果大家搭 lift 咧，可能會好啲。同埋咧，上到4樓呢度咧，佢有網嘅。咁所以變咗咧，如果你係想影瀑布同埋你嘅話咧，你最好喺2樓嗰個位度影。咁嗰個咧就會冇個網。而家咧就好明顯，因為驚危險，所以就有間網啦。但係咧可以再長啲咧，望到個瀑布。頭先咧望咗一截，有啲樹遮住咗，嗰個2層就爭。而家直頭望到佢衝落去個底咯。哦，佢特登開咗個窿咧，佢特登開咗個窿俾你睇㗎。開咗個窿俾你影相。係喎。佢好細心喎呢一個，好得意喎！嗱，證明呢個位係最靚咯。係，頭先我哋又再落去2樓嗰個位再影。係啦，但係咧都係啲扶手都係好矮啦，咁所以就唔好太近咁樣咯。我哋啱啱咧就行完啦，呢個3重塔好值得上去，我覺得係啦。咁跟住我哋點咧？我就沿路咧就行去呢個青岸道子，再隔離咧就係那智大社噶啦。係啦。咁但係大家行嘅時候小心啲，因為咧我哋一路行嘅咧其實都係車路嚟嘅，佢就冇再話有啲樓梯咁樣行噶啦。咁就好行少少。喺呢個角度睇都仲靚。係啊，其實真係好靚。我哋頭先就係喺望嘅嗰個位咯，係望晒所有嘢嘅。所以咧嚟咗呢度咧，可能瀑布嗰邊咧就未必需要再行到咁近入去睇咁樣。不過我哋都會行入去嗰個位去望下嘅。頭先喺3重塔喺度啦，咁我哋就一路行上嚟啦。跟住咧，原來呢度都有一個停車場嘅。係啦，咁但係咧唔建議大家拍呢個，因為咧當你行晒所有啲寺廟啊，你又會想去瀑布，咁你要落翻山，你攞車咧又要上翻嚟，係啦，咁所以就拍下面就可以行一個圈 round trip 咁樣。我哋行到上嚟咧，掃飯店機一路向前少少行啦，應該呢個就係青岸道子啦，我諗好舊啊，再行前少少，但係咧行再入去之前咧，記得喺度望一望，因為咧你係可以望到3重塔，再加個瀑布。哇，好靚！係俾你見識一下 iPhone 8 Plus 嘅威力啦！咩啊？你新 iPhone 點同啊？我舊 iPhone 嚟啊嘛！啊，影唔到，擺翻原片落去啦！哇！但係你望翻咧，成個山頭咁樣。平時我哋望呢啲景咧，有機會係可能喺啲觀景台先會望到。係啦，呢個就係青岸道子啦。咁佢嘅入口咧就喺呢一度。係啦。跟住佢隔離咧有個世界遺產嘅牌咯，我都係第一次睇啫。哇，係可以入去行個圈咁樣嘅。我哋咧啱啱入去行咗一個圈啦，咁入邊咧可以寫咧魚主人嘅，係啦，咁就得一款嘅啫，咁就500 yen 啦。咁另外咧佢有好多嗰啲咧，其實就係可以買走一張相，我哋就買咗一張嘅7福神啦，咁都幾靚，1000 yen 嘅。
咁入邊咧就唔可以影相嘅，記得就。拍片得唔得？跟住隔離咧呢一度咧就係行過去那智大社㗎啦。咁咧佢呢度好多咧，我見咧都係參拜係祈求呢一個身體健康啊，同埋交通安全咁樣咯。有少少似咧，我哋去白蘇係啊，邊度啊？白蘇神社係啊，白蘇神社。水中鳥居。咁啊，嗰度我哋之前咪買咗對公公婆婆嘅咁嘅長壽嘅元牌。呢邊咧都係有少少差唔多。我哋行到過嚟呢個那智大社呢個位咧，佢有一個位係俾你坐低可以休息嘅，因為呢度已經係最高嘅終點位㗎啦。咁跟住就有得可以求籤啦、參拜啦，咁亦都有魚珠印嘅。咁我哋都有寫到，都係500yen。咁咧佢又有抽呢個求籤咧，佢係一大桶啊。係啊，係啦。我陣間呢個我會做。跟住咧，其實你參觀完之後咧，跟住佢呢度有個沿路，咁就樓梯咁樣落去咧，咁就可以走啦，穿過鳥居咁樣落去。哦，係喎。樓梯上嚟嘅。咁我落翻去，同埋嗱，留意呢度都有個停車場嘅，就係呢兩個桶啦。咁佢都有細桶嘅，入100 yen，跟住就可以。好。點㗎？戳出嚟㗎，個窿喺呢一度。差唔多啊？咦，得啦得啦，你再大少少，向斜少少，係啦。有，真係係8號籤嘅小姐，記得咧要攞住支籤出嚟，然後咧就去問翻入邊嘅職員啦，咁就會幫你，跟住就俾你啦。係咩嚟咧？咩啊？中吉。都好啊，都係吉喎。係啊。都好啊。好得意呢個，你要唔要求？梗係要咯，得啦，100 yen。哇，好重啊！所以你明唔明我好吃力啊？哇，咁快嘅？誒，有啦。係14號三井之秀嘅14號三井。點解呢個不是？4號係咩咧？哦，都係中吉。啊，中吉啊！嗯，好啊。都係中吉。都好啊。啊，14號咁，如果中吉嘅，其實同我個應該唔一樣嘅喎。唔一樣啊，應該。哦。揾 Perplexity 去做下 translation 先。哦，我哋求咗中吉，唔錯唔錯。唔錯，都好。我哋而家咧行翻落去咧，睇下可唔可以行條唔係咁崎嶇嘅路咧。喺那智大社呢度咧，就有條樓梯咁樣就慢慢行翻落嚟嘅。其實呢個先至係原路，我諗。咁我哋就行翻呢個樓梯落翻去三重塔嗰一邊咯。嗯。係啦，咁佢呢啲樓梯就 proper 啲，冇我哋行上嚟嗰啲咁難行咯。係，但係有扶手。都要小心啲，即係都幾大級嘅呢個就。我哋沿住咧，而家呢一條樓梯啦，咁就一路咁樣行落去。佢沿路咧都有好多嘅鋪頭咧，係賣一啲酥粉咁樣嘅。咁呢條路咧就比較 proper 少少，對於我哋。我諗咧係我哋頭先咧喺嗰邊，然之後再揸過少少咧嘅嗰個 area。哇！我哋咧頭先喺呢一個啦5號隔離呢個 parking 啦，咁我哋就呢度行咗上去，行咗個圈，而家咧就嚟到呢一個 area 啦。咁咧，佢下邊呢度咧11號隔離都有 parking， 呢度都有一個 parking 嘅。大門板就再下啲咯，嗰個位。係啊，咁所以我都算係行咗段山路嘅，我哋行咗段崎嶇嘅路。但係如果大家嚟嘅話咧，想行得方便啲嘅話，就可以直接行樓梯。佢哋呢度啲樓梯 pave 得好啲。我哋就喺隔離咧呢一間鋪頭啦，咁啊買咗少少嘢，咁啊買啲手信啦。咁啊有個紅野古董嘅餅啦，跟住仲有2支嘅酒嘅，咁啊都係攞嚟紀念，係啦，地酒嚟嘅，咁啊攞嚟紀念啦，幾得意嘅我覺得，不過唔知有冇飲。咁然後我哋咧就行翻過去架車嗰度咧，派睇啲嘢先，再行埋過去咧個瀑布嗰度睇埋，咁我哋就離開呢個 area 啦。頭先我哋上面咪見到好多人揸車上去泊車嘅，嗱呢度咧原來佢係有個入口嘅，咁呢度咧就會擋住咗你上邊係任泊，不過咧你就要俾800 yen 先。係啦，咁我印象中係有睇過800 yen 呢個數目嘅，原來喺呢一度。我哋咧翻嚟我哋嘅起點，就係飛龍神社那智瀑布呢一度啦。咁我哋咧而家咧就下去啦。哇，圍繞住都係啲好高嘅樹啊。呢度就係入口啦，應該就唔係行好遠嘅啫。我諗呢度咧留意翻咧，佢係8點開始去到4點啦。咁我哋而家2點半鐘差唔多啦。呢度同頭先有少少唔同，佢咧係話咧要沿住右邊咁樣行，頭先咧就一路係向住左邊嘅，同埋你睇到而家呢度咧多人過頭先好多，因為呢條路咧易行少少。哇！我哋擰翻轉頭望翻我哋行嗰條路咧，其實唔算好遠，但係咧佢啲梯級咧同頭先一樣都係比較大，但係佢披得好少少。
不過咧，佢全部都俾呢啲好大嘅樹圍住咧。哇！好似咧之前睇嗰啲咧動畫咁樣咧，咁嘅鏡頭。我翻過嚟呢邊就係個瀑布啦。其實唔算好遠嘅，5分鐘左右就已經行到嚟啦。咁呢邊咧都會有一啲魚豬人啦。咁跟住咧，如果再入去咧，咁就係要俾錢咧，就再入去嘅。咁我睇下小姐想唔想再入去啦？你睇下，佢係有3條嘅水源咁樣咧，再落嚟嘅，所以你落嚟嘅時候都幾勁喎。講真，如果咧俾錢就可以去到紅色嘅嗰個位嗰度咯。咁應該再近多少少。但係咧，右邊嗰個水咧好少喎。係喎，右邊係少啲喎。係中間。中間個特別多咯。如果咧你係想再行近少少嘅話咧，咁呢度就可以入去嘅。咁呢度咧大人就收300 yen 啦，小朋友咧就收200 yen 啦。不過咧行上去啲路都係有少少崎嶇嘅，咁就睇下你攰唔攰啦。因為小姐就行到有少少攰，所以我哋就唔會再行上去。不過應該幾壯觀嘅，但係喺度睇已經好壯觀啦。咁咧呢度嘅乳豬印同上邊咧都有唔同嘅，咁所以我哋喺度咧總共咧就拎咗3個乳豬印，同埋咧有張地圖可以做紀念啦。因為其實都未必會再嚟呢個地方，咁所以就留個紀念。呢度咧都有我哋頭先喺上面嘅嗰個大竹筒可以求籤嘅，都係100 yen嘅啫。好，啱啱我哋就寫咗乳豬印啦，跟住之後咧就買咗一張呢個。佢呢度咧嗰啲技術咧係有少少唔一樣，佢係通化，跟住係唔係有個底色咁啊？同埋頭先係你買郵票個火掣啊！其實我想睇呢個火掣，我揾翻個 banner 俾大家睇。佢7月14號嘅呢個火掣，好特別，我從未睇過，我想揾個地方睇。同埋咧，我都好建議大家咧行咗參觀上面先，之後先落嚟瀑布，因為咧瀑布呢度咧係別館、別宮，係別宮嚟嘅，係啦。同埋佢呢度有埋花路，非常之好收藏。好，咁我哋咧而家就翻去車度啦。我哋咧落翻山之後咧，就嚟到咧小姐想去嘅一個地方。係啦，係睇石頭嘅。係啊，佢因為咧尋日揸車乃至聖浦嗰一帶咧，沿路都有好多好奇特嘅石頭啦。咁當中咧有一個位咧，我係好想睇，係因為咧佢中間咧佢好似一個島咁樣，但係咧你潮退咗之後咧，其實係可以行過去嘅。咁就中間有個鳥居咁樣，就好似水中鳥居咁。但係無論潮退定潮漲都好，我都唔敢行。萬一咧，佢真係有條路喎。係，梗係啦，佢本身係陸地嚟㗎嘛。我都行唔到啦，行唔到啦。行唔到啊！而家我哋咁樣望過去咧，就係嗰度啫。哦，就係呢度喎。好得意喎，都真係有人參拜喎，可以。而家太漲啦，我哋行唔到過去啊。如果唔係，佢應該呢度呢度應該有條路咁樣可以行到過去。係啊。但係唔係，哇！但係佢啲水好清㗎。你睇下。佢呢個係供奉白蛇。嚇，跟住咧？跟住我問 perpetuity 嘅呢個係象徵財運好運啊，所以我本身想嚟。但係如果你行到過去咧，你可以話翻俾我哋聽，你行到過去。我哋係冇行過去啊嚇，因為我哋咧嚟到嘅時候，佢呢度冇咗路。唔知我估佢呢度落去啦，跟住佢就可以咁樣行過去咯。我感覺咧，好似咧日本版嘅 Great Ocean Road 都係有好多啲特別嘅石頭啊，跟住沿住海嘅公路咁樣睇。經過咗一番嘅費煞思量咧，我哋諗唔到去邊度好，因為附近咧嗰啲餐廳全部都5、6點先開，我哋有7點就食飯，咁啊費事啦，所以我哋咧就翻嚟酒店。而家咧其實差唔多已經5點鐘噶啦。其實今晚我哋就唔會喺酒店食飯嘅，因為唔想2晚都食自助餐，佢咪冇第二啲餐可以揀。咁所以我哋揀咗一間餐廳咧，就係喺邊嘅啫，喺呢度行翻出去嘅啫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就要捐翻呢條隧道出翻去咯。咁我哋而家咧翻酒店咧，浸個溫泉先，然後咧就準備出去食飯啦。同埋咧，我哋翻嚟咧有酒飲啊！好，我哋咧就翻咗嚟酒店咧，然後我哋浸咗陣溫泉。咁咧，其實頭先咧後邊咧平時食宵夜嘅嗰個位，原來咧佢係有下午茶食嘅，不過係3點至5點鐘。咁我哋翻嚟就咁啱 catch 到啦。咁我可能以為係啲咩炒麵啦。佢好想食炒麵，因為但係咧原來咧唔係嘅，原來栗子蛋糕係啦，佢好似炒麵嘅，因為擠出嚟一條條，咁所以就我哋冇食到，但係就飲一杯酒，飲咗 happy hour 之後擠出嚟嘅原來佢係啊擠出嚟㗎，所以佢咪好似麵條咁樣。我冇影，
冇影低我哋係，但係你留意就係3至5點佢會有下午茶，因為我哋琴日咧翻嚟嘅時候已經過咗5點。咁另外咧嗰啲吧啊嗰啲位咧全部3點就會開始㗎啦，咁所以你可以照攞嘢飲啦，有啤酒啊嗰啲啦，留意翻有2個唔同嘅位攞啤酒嘅，咁咧就呢度。reception 呢個位有啦，同埋咧去到浸溫泉嘅嗰位都有。不過啤酒咧呢邊咧就係麒麟，嗰邊咧就係一隻唔知乜嘢嘅啤酒嚟嘅。不過 OK 啦。咁梗係麒麟好飲啲啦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你係唔飲酒嘅朋友咧，都唔緊要嘅。佢呢度有咖啡啦、果汁啦、茶啊，其實都多種類。同埋咧，你可以好似我咁樣咧，因為我而家飲緊咖啡啦，咁佢有個吸咁俾你咁樣蓋住，咁就可以你攞雙房嘆又得，或者坐出嚟嘆都唔錯。係啦，咁同埋仲有少少小食，即係佢都 keep 住會有啲甜點咁樣嘅。如果你係好中意食甜品嘅咧，好啱你。但係我冇乜鹹點嘅，淨係得啲 nuts 咁樣咯，但係都 OK 嘅。咁啊，其實好多人咧浸完都會出翻嚟呢個位嗰度坐咧，非常之舒服。係舒服過坐喺間房，老實講，因為個景好靚啦。同埋咧，頭先浸溫泉啦，咁佢南湯咧都仲係嗰個潮蘇之湯嘅，入邊有3個唔同嘅湯啦。咁即係有一個喺沖涼嘅嗰個位啦，另外咧有2個露天嘅。另外呢度咧好處我覺得佢唔使帶毛巾落嚟，我哋第一次嚟咧，佢索緊間帶咗毛巾落嚟。哦，佢好多真係好夠。佢有好多，咁啊可以隨便咁樣用。咁都係嗰句啦，攬啊、毛巾啊、乳液啊，或者係浴衣呢啲咧，就千祈唔好帶走啦。係啦，好，咁我哋咧飲下酒，跟住休息下，然後咧我哋就7點零鐘咁就會再出去食飯。今晚我哋就唔會喺酒店度食飯嘅。好，我哋而家咧就去食飯啦，因為我哋琴晚咧就食咗呢度個自助晚餐啦。咁今晚其實佢都係自助晚餐，我哋就唔想兩晚一樣。咁我哋就揀咗一間附近嘅餐廳。咁其實咧就行出去咧，大概係10分鐘內就會去到噶啦。不過你要捐過嗰條路先，同埋咧都幾黑嘅。咁我哋而家 let's go 啦。非常之黑啊，Darling。不過咧，我哋今朝咧出去嘅時候都見有人咧咁樣行入嚟嘅，咁所以咧其實佢都係可以行嘅，同埋佢應該夜晚有燈嘅，因為我哋琴晚咧夜晚咧冇出嚟再睇嘅，都 OK 嘅。哦，有燈㗎，係有燈啊，有燈啊。同埋咧，佢側邊咧，你見咧佢白色間咗出嚟，就係預咗咧你係真係有人行嘅。哇！真係千與千層的隧道。哇！咁安全好多，我以為冇燈。咁我哋嗰間餐廳喺邊度咧？其實就喺右邊嘅啫，就係沿住我哋今日咧出過去嗰條路嘅，行上行人路啊。哦，係喎，行人路睇唔到啊。咁啊，可以一路行啊。不過咧，一般嘅人咧都唔會咁樣行出嚟㗎啦。咧，佢雖然呢度最近附近咧有間 Lawson 嘅，但係咧其實佢酒店入邊又有好多免費嘅嘢食啊，咁亦都有vending machine 嘅，咁所以其實你都唔係好需要行出嚟嘅，除非你住2晚啦。如果你接受到2晚食同樣嘅嘢咧，就唔好行出嚟啦。不過我哋就唔會咯。好，我哋咧行前咗一段時間啦，咁其實我哋行到去咧呢個聖普漁港魚市場嘅嗰一度咧。見到有條魚嘅個位行前少少，然之後咧就行到嚟呢個咧比較光猛少少嘅位置咧。其實呢度有好多間嘅唔同嘅餐廳嘅，你見到咧前面呢條街咧其實都係餐廳嚟嘅。係啊，同埋呢度其實商店街嚟。冇錯，只不過咧你知啦，而家係鄉郊嘅地區咧，其實佢會早啲閂門嘅。咁但係我哋而家係幾多點咧？其實而家先係7點嘅，所以其實好早。應該呢度轉入去就係啊呢個路口位。呢度應該朝早咧係會旺少少嘅。不過而家我哋夜晚先至過嚟，係咪呢間特別靚啊？係啊，係特別靚呢間。呢間係啦，等等就係佢啦。我哋不過7點半。好近啫，其實行10分鐘內就行到啦，好安全嘅都。好，我哋入去啦。好，我哋啱咧就食完啦。哇，非常之滿足呢間餐廳。咁就係其實我哋距離酒店咧唔係好遠啦，咁就10分鐘嘅步行距離。咁好建議大家如果真係住呢間酒店嘅話咧，都可以考慮。如果真係 stay 1晚嘅話咧，咁就可以唔需要 book 佢嗰個晚餐，直接行出去食啦。咁 book 嘅話咧，其實都好簡單。咁喺 Google Map 入面咧，佢已經有 booking link 㗎啦。咁咧你可以揀2個 platform 去 book 啦。咁我 book 咧，我用 Google 去 book。咁就冇掛信用卡嘅，咁大家當然啦 book 咗就唔好 no show 啦。如果真係有咩行程上嘅改動嘅話咧，都要提早幾日通知餐廳。所以咧，我就再喺 Instagram 度揾佢哋 inbox 去 confirm呢個 booking 嘅。廚師都好好啦，喺IG 嗰陣時咧都會溝通，就問定你係有啲咩唔食，或者有啲咩敏感。咁咧其實佢係一個 set 嘅 menu 嚟嘅，咁你有貴同埋有平啦。咁我哋就揀咗貴嘅嗰一個 menu 啦。我哋一坐低咧，其實佢已經有擺咗個 menu 喺度㗎啦。咁係 omakase 咁樣嚟嘅，你當係入邊呢個位唔多嘅，我印象中好似7個定唔知8個左右嘅啫。咁佢係1個人咧去煮你晒成間餐廳嘅，非常
常之厲害嘅。佢用嘅所有食材咧都係嚟自乃至聖浦，又或者係附近嘅縣，總之係嚟自日本嘅一啲食材咁樣啦。咁我哋總共食咗一個 course 咧，我哋總共咧係食咗10個唔同嘅 course 嘅。咁首先第一個 course 咧，佢係一個嘅鯨魚肉嚟嘅。係啦，佢嗰個咧 presentation 咧就唔係話魚肉咁樣 show 俾你睇嘅，咁係一個黑色嘅波嚟嘅，佢就好似搣波咁樣啦，咁出面炸咗啦，入面嗰啲就係用鯨魚肉去做，都幾好食。點解佢要用黑色去呈現咧？因為咧呢一度附近咧，佢有一個黑色嘅石咧，其實係非常之出名嘅。咁佢都用嗰個石咧嚟到栽住嗰個嘅搣波啦，佢想介紹翻乃至聖浦嘅一啲嘢俾大家聽咁樣咯。咁咧佢第二個菜式咧就係一個 tuna 啦，咁因為 tuna 咧都係乃至聖浦一個非常之出名嘅一個嘅魚類啦。咁咧配合咗呢個櫻花啦，咁跟住仲有一啲嘅黑椒啊，同埋我記得係有茶葉嘅，我唔知佢係炸咗定係點樣啦，但係夾埋一齊咧，成個嘅 texture 係非常非常之夾。咁跟住就有一個魷魚啦，咁佢就俾我哋睇咗一條哇生嘅魷魚啦，好大隻咁樣嘅。咁跟住咧佢就係切咗佢啦，即時切咗佢，然後咧佢就加咗呢度和歌山好出名嘅一啲嘅橙，然後再加咗一個咧好 creamy 嘅 sauce。哇！我想講呢個菜咧係好好食。跟住咧就開始係一啲魚啦，就係第一個咧就係一個馬輪魚啦，就係呢個鼻咧就係好尖嘅嗰一個咁樣嘅魚嚟嘅。咁咧佢唔係魚生嚟嘅，咁咧佢係煎咗啦，然後咧再加咗一啲嘅比較特別嘅 sauce， 加咗個油菜花咁樣啦，咁係好夾嘅成件事，好 juicy 啦嗰個魚，咁我都覺得係好好食嘅。基本上佢魚嗰啲都幾出色，尤其是咧，我覺得佢係喺處理上呢個 timing 咧係拿捏得好好，因為我哋連續食咗2道魚啦，佢嗰個熟度咧都好唔一樣，咁所以就會你食嗰陣時咧，你都會好容易咧體驗到係唔同魚嘅唔同風味咯。喺呢一度咧，我哋初嘗試有2樣從來冇食過嘅嘢，第一個咧就係野豬啦。嗱，野豬同普通嘅豬咧係有少少唔同嘅。野豬咧其實佢係個味咧比較重少少啦，同埋咧佢個肉咧比較硬實淨少少嘅。我哋都有問佢，哇，點解你可以食野豬嘅咁樣？跟住原來咧佢呢度咧附近呢一帶咧，佢哋都係有獵人咧去打獵呢個野豬，係合法咁樣做嘅。係啦，同埋合法咁樣食嘅。但係成個 full course 入邊咧，我覺得最好食嘅就係我哋呢一個嘅鹿肉啦。鹿咧喺呢一度咧附近咧都係合法咧去打獵同埋去食用嘅。佢咧係處理得好好，佢亦都有燒過啦，而唔係 sashimi 嚟嘅。咁佢就話我哋有問佢鹿嘅邊個部分啦，咁係鹿嘅大髀內側，咁就比較柔軟少少啦。咁佢都處理得非常之好啦，同埋佢夾咗一個嘅 blueberry 嘅一個 sauce 咁樣咯，幾好。因為始終呢一啲唔係好常規嘅肉類咧，佢能夠處理得咁好，唔係一件咁簡單嘅事。再加上第一次食，佢冇令我討厭先啦，係咪先？如果大家離開呢一邊啦，咁但係你又唔係好滿意你本身酒店嘅餐廳，或者你真係想試下其他餐廳嘅話，呢間餐廳我覺得係幾好嘅一個選擇，因為佢係用本地嘅食材啦，同埋佢廚師咧佢都係本地人嚟嘅。咁佢基本上咧都係 modern 嘅紅野鄉土料理啦，處理嘅方式咧有少少唔一樣，用咗少少 fusion 嘅方式咧去呈現出嚟。咁所以咧感覺上咧好明顯，我哋係好似食緊西餐咁。咁但係咧其實係食緊當地嘅鄉土料理。咁我哋總共食咗幾多錢咧？我哋總共食咗52,000幾 yen， 係啦。咁你話貴唔貴，話平唔平，但係成個體驗我覺得好好嘅。本身咧佢夜晚嘅 course 有分2個價錢，一個咧就係9,000零 yen 啦，另外嗰個就19,000 yen。咁我哋就嗌咗貴嗰個，跟住再另外再加 wine pairing。咁所以你話 total 食咗53,000 yen 有找嘅話咧，都幾唔錯。同埋我哋成個 course 咧 total 係食咗至少2個半鐘，咁啊幾好坐，幾舒服。咁如果有興趣，記得真係去支持下佢啦。佢係我諗係呢排食過一邊幾出色嘅一間餐廳嚟嘅，我真係覺得幾唔錯。所以希望可以支持下佢啦。好，呢個咧就係我哋第5日嘅行程啦。今日咧我哋就喺酒店出發啦，去咗乃至聖浦唔同嘅地方，去咗行神社，去行瀑布啦咁樣啦。咁呢度附近咧係咁上下嘅行程㗎啦，已經係咁啊，大部分都行晒啦。咁我哋聽日會去邊咧？聽日咧我哋就會 check out 呢間酒店，然之後去白濱嗰一邊㗎啦。咁我哋喺白濱咧都會住1晚嘅。咁想知聽日我哋嘅行程係點咧？就記得睇我哋下一條片啦。好，咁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。中意條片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條片，未訂嘅朋友記得 subscribe 我哋，仲要 like 埋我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